上一條片啊，講到呢個新嘅營養金字塔蛋白質嗰邊咧，就比較合理少少啦，應該係肉類嗰邊。但係另一個蛋白質食物啦，就係奶類製品。咁究竟講啲咩咧？即係話一日由以前嘅2杯奶變咗3份嘅奶類製品啦嚇。仲要鼓勵大家用全脂奶啦，嗰啲度咧就覺得係會影響到個心血管健康嘅。但係我仔細睇翻成份嘢咧，佢係有戴頭盔嘅。佢寫咩咧？建議全日嘅飽和脂肪攝取唔好多過10%，咁其實同翻美國心臟協會嘅建議一樣嘅。換句話講，即係咧奶類製品佢就建議可以用全脂，但係咧去到肉類嗰邊咧，你就要去到揀好多嘅魚類海產去降低翻個飽和脂肪。嗱，呢個其中一個奇怪少少位置啦。咁但係你話我真係中意咁做，我覺得 OK 嘅，唔大問題。但係你話調翻轉，我揀翻低脂脱脂，然後肉類嗰邊照食翻啲豬啊牛啊羊多翻少少，去到總數嚟計個飽和脂肪唔超標就 OK 噶啦。但係另外啦，奶類嗰度咧，其實再睇啲佢有個叫做重點啦嚇，嗰個仲奇怪少少，其實咩咧？佢係針對緊嗰個益生菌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佢係話透過個奶類產品咧，就攝取多啲嘅益生菌去到幫助腸道健康。但係啦，冇發酵過嘅鮮奶啊嗰啲係冇嘅。咁所以主要咧，如果以我哋香港嚟計咧，針對翻乳酪嗰邊，換句話講，其實唔係講緊飲3杯奶啦，即係話咧增加少乳酪。咁你話益生菌對於我哋腸道健康係有幫助嘅，但係頭先講嘅飽和脂肪亦都一樣非常之緊要留意嘅嘢啦。